海佬咧長咧，佢係驚死你，覺得咧佢呃你咁樣，整埋把尺俾你35cm。哇！唔知佢把尺有冇呃人，但係起碼睇下我隻手係啊，幾咁誇張。係一隻手臂嘅。太長啦，要剪開嚟食啊！跟住有筷子。係啊，有啲沙律醬嗰啲幫手，呢個蛋嘅有啲係嗰蛋啲，係啦，蛋嚟嘅，蛋嘅沙律醬，佢哋嗰啲叫咩啊？係咯，一口一個自己剪啦。咁就可以試試正啊！